見唔見到啊？佢唔見咗。我見到啊，佢去咗廁所啩？係啩？唔係喎，佢入咗去喎。喂，部手機好似冇電喎。咁我哋叉電先啦，叉電先啦。好嘅，你嗰邊有冇啊？我揾唔到啊！呢度有冇？哎呀，我揾到啦！救唔到佢。你有冇方法可以救佢哋啊？點啊？諗多啲方法得唔得？你做咩啊？好似好有道理